唔怪得啦。啱啱你兄弟揀都揀得好，揀到綠色喎。佢話襯翻佢大佬。唔係襯翻你哋啫，個頭5顏六色，成班 MK 仔咁款。唔係五星戰隊啊！屌你老味！我以為紅綠燈啊，咋咋殷曉啦？琪，喂，阿嫂，咩事？你下次醫院門口架叫還叫車係咪你咧，㗎？叫個靚仔啲啊嘛，唔好叫個頭咧，嗱呢做乜嘢啊？唔係個我散煎包咁嘅發款。撚晒。阿嫂識揾啊，揾到個好嘅。唉，你唔識潮流啫。多謝，跟住誒係喎，我哋又唔識潮流喎，原來要綠先潮流嘅。行啦，跟住喂，你咁搞到佢咁嘅樣，我都知係咩料㗎啦。有啊有啊白色先潮流啊，唔重成要唔重要日個個高好啦，我哋入做咁樣。翻正題啦，一換一係咪啊？對得未？你換撚咗先對啊？定係你想就咁對啊？對咩啊？邊個講嘢啊嘛？要對咩啊？我講緊嘢咯。我哋講緊嘢，係啊，對啲咩啊？對啲咩對啲咩啊？你琴日夾撚咗封唔係啊，信做乜嘢啊，你話咩放完先對啊嘛？有咩要對啊？即係你做黑社會唔中意傾偈嘅。喂，你哋唔係我唔好中意知對咩啫咩八咗嗰啲啊，打啊嗰啲啊。邊個講緊嘢啊？有又我二把講緊知喎，屌嘢。戴撚晒面具都唔知邊個打邊個。咩打靶啊？你成日聽唔到？二把講緊嘢，喂，你個個戴緊住口罩去含撚啲嘢咁樣，我聽唔清楚，唔好意思。你二把講咩啊？唔好意思，講多次。行出嚟唔見得人㗎。喂，唔好收爹。講咩啊？二把？講咩啊？關你咩事啊？你後邊二把講嘢係咪有你對唔撚閒錢講啊對㗎？你到底？對乜嘢啫？我想問有乜要對啊？哇！你夾風心做乜撚嘢啊？對啲乜嘢啊？究竟有乜要對啫？其實我問你夾都幫你對黑風心做乜錢撚嘢？咩？有乜要對啊？一比一俾你啊！你講嘢用下個腦啦，對喎，唔好同佢講廢話啦。啊！屌你老江母，十湖啦二十開對。後邊咧我又自己放人，你琴日係啊係咪夾撚咗人啊？我唔同佢講廢話啊嘛。你話咩放完再對啊嘛？嗱，你又唔知幾多把我又講嘢，使乜又叫佢出嚟講下嘢咁啊？唔係我個二係啊，把嚟啊！你咁樣出嚟講嘢咁咯。你二把講得嘢，我二把唔講得嘢。你個嗨字大啲啊！放心啊！你琴日夾咗邊個啊？你叫佢出嚟咯，咪問點知啲人叫乜名啫？我想行出嚟。前一封。喂，哦係呢個呢個喎。喂，你隻貓死咗啊？喂，撚事咩？死唔死？你俾臉撞啊！依家喂，唔好嘈住先。呢個咪就係大心臟10幾把槍對住佢都唔驚嗰個。唉，同你一樣啊，10幾把刀對住你都唔應唔啦。係你嗰啲講 shit 條撚咩？嘢咧，有咩咧？你同阿龍山葉山 Mr A 講，我而家同你講緊做乜撚嘢夾佢？邊有條海？唉，你插還插，你對撚咗先好嘛？又對，好煩啊！佢真係。又我入正題啦。咁啊江湖規矩啦，咁啊我哋行後少少。你個僆仔，我喺後邊放。係啦，我要嘅人你後邊放，佢慢慢行過嚟，有冇問題啊？問題帶後邊先。唔會啊，一陣間直接拍係咪慢慢行啊？要慢慢行啦，慢慢。哇！建議你哋企開啲啦，唔關事嗰啲。喂，柏橋，你轉頭一鳩一支先衝過嚟得㗎啦。咩啊？佢哋就咁樣就直接㗎啦？哦，好撚肉酸啊！行後少少去。喂，我哋試下走啊！我哋試下攞人之後上車走啊！佢唔同佢打喂。試下喂。啊？喂，等陣先。邊啊？你放咗佢先，你放咗佢先。唔好喐住啊！唔好喐住啊！唔好喐住啊！走啦，不如行。行過去，行過去。佢同我玩啊嘛，同佢玩啊！屌。好，你個街慢慢行。點啊？而家？咁啊！睇住手又打啦，戇鳩啊真係。作為老母添啊！你係咪啊？空濕藥啊！妖，打你！妖，
打你！妖！哇，有啲攰，等陣先。我話屌，哦，場面有些少混亂。呢邊呢邊呢邊。我哋暈咗一半啊，頂住啊！喂喂喂，睇住自己兄拉開逐個逐隻逐隻逐隻。廢閪！唉，哇！哦，得翻你咋？哎呀！我口又唔撚，手又唔撚得。妖！還手啊！頂你個肺！走啦走啦走啦！馬戲團嚟呢支旗。抱！真係天二個真係停車場天。喂，嗰個邊先？OK，好。邊？走啊冇走啊！問題。依家邊師啊？你老母坐喺天意！依家咪唔撚識玩啊！依家你老母邊師？點撚樣啊？依家乜撚嘢事啊？你唔係啊？風心啊？你老母邊師係嘛？喂喂，你肯收爹未啊？唔係，仲有你傳落天收爹。即係依家你啲僆係咪玩到咁先？咪要咁樣啦。玩咩啊？你喺度機場嗰邊試咯三腳咧？機場嗰三腳咧，還撚咗未啊？唉，辛苦你。屌你老母！抱佢上車，抱佢上車，抱佢上車。我有個問題啊，醫院外面嗰個位唔係嘅，係醫院入面唔得，係咯？我記得係可以㗎，因為之前試過㗎。兩件兩件啊兩件佢兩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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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車兩件上車兩件上車。佢個兔女郎係邊個嚟㗎？陳雷啊上，車上車。咩嚟㗎？喂，呢件柏橋嚟㗎。喂，唔係係啊阿嫂，見聲喇叭聲。阿嫂，豬肉落車先，跟住阿嫂上我車啊！聽我嘅喎，你坐埋我個阿嫂位。上我車先，阿嫂上我車先。翻教部啊！我你遮住咗啊我騎個肚翻教部，好撚煩。咁，你將柏橋抌去阿嫂架車啊！咩車嚟？上車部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唔係，我想上車上車起身去俾佢換翻。俾翻個數，俾個，唉唔使啊唔使啊，上車。全部仔走，有冇影個背包啊？我有。走啦，翻教部我祈禱啊！我唔好撚奇怪呢班人。佢咪引柏橋架車，柏橋架車，柏橋架車。係我架車嚟㗎，嗰架有份。我哋睇佢咯。唔係。你幫佢覆 call 機一覆柏林啊！我所有車唔怕，有佢。躲咗啊，唔使驚啊！翻教部啊，翻教部。好，明天好，點開架車俾你啊，大佬？明天一個人要跟我的車出去啊！我瞓低咗啊！明天係啊明天我要開始一個個抓人帶去山上了。我瞓佢哋好低啊！撚廢啊！佢哋屌。係啊，我接咗都接得好耐㗎啦，我。你知我好奇問一下，你知得咁啊？我想問一下哈，我明天可以一個一佢唔小心個綁，撳到啫一個一個帶去嘛，山上有抽嗎？筋啊！燒多你燒我燒啊！吹得好脹啊！燒。好，我哋燒加步等你。哦，好啊。OK，我信你㗎呢個解釋。唔怪之方少之唔撚想同你哋搏任何嘢。哎，家放，我都同我開頭我都我話明天開我都有講過始要一個人跟我車，我要把人綁去山上，可以嗎？做人做咗咁耐，點解？綁去山上開掉哎，唉，我好柒啊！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可以哦，OK 哦。燒紙啦，燒紙啦。你喺嗰度等佢扣車算啦，唉，咁好啊！我打俾我揾啲有能力嘅人嚟先。你打俾谷總跟住，又濕屌。谷總喺我隔離。叫谷總過嚟教部，你叫佢揸架救護車正式咁樣過嚟。巴扎塞哥，幾多個啊？我兩有場都打得好撚把炮啊我。咁犀利。係啊，屌你老母！我而家根本就係第二個層次啦。我諗緊我翻唔翻去攞翻架車好啊？ OK，冇人夠我打咁啊，好似。屌風心，你買風心打嚟做乜撚？喵。你買風心打嚟做乜風撚心？暈咗嘅喎。唔係咩？
唔知啊，風心打嚟。你確定可以哈，家芳？確定可以哈？確定可以。OK。其他未去醫院嗰啲甲部等我叫局長過嚟甲部。我動不了。可以了。喂，局長。咩啊？另外嗰邊有咩敵啊嘛？好似唔係咩？喂，局長我都要包啊。你包誰啊？你包誰啊？我感覺不舒服咧。阿龍哥。龍哥做咩啊？叫你過一個甲部啊。哦，好啊。你個喉嚨咩事啊？謝謝。你叫佢過嚟啦，屌！明天我開始要玩老鷹抓小雞啦。冇人。我快受不了啦。唔好意思啊，近排啲拳有啲勁。白林車。佢哋想覆就覆唔撚到啊！屌！真係我跳撚晒掣啊！全部俾我打到。嘴撚到佢哋，唉，以後唔小心添。根本同我鬥嘴啊！屌，嘴明天到時候一個人跟我車啊，一人一直上我車啊，我要開始處理了。知道啦。喂，殷曉琪咧？喺柏林架車啦，頭先咪講咗。咩啊？走咗佢哋。係啊。贏唔贏啊？我贏唔贏啊？我又爽舐一場。真係喎，集體網吧贏完就走，屌！哇，好撚慘啊！我覺得佢哋，哎呀，要食撚晒朱古力，真係爆撚晒啊！我聽到佢嗌 DC 黐線啊！我啱啱有冇？我想問咧，有冇人？其實你這樣挺帥的咧。啱啱又講兩隻英文字啊。咩字？一個 D 字同埋一個你明唔明啊？一個 D 字同埋一個。呢邊開 D 同 N 㗎啦，你可以講㗎啦。哦 ，D 同 C 咯。咩啊？我明啊，國際軟件啊嘛。嚟緊。啊嘛，個粒閪糖啊！你呢個都記住先，你呢個記住。我想神遊一下去個廁所。轉頭咁樣嘅，我哋四個，我同阿樂天，跟住家風、露豬，哇！屌唔係喎，數下5隻啊！係仲有殷曉琪啊，你個女啊。唉，我哋最高3個咪去咯。哦，係啊。咁多人。跟住豬肉同埋殷曉琪，你捏住佢哋先咯，費事俾佢哋有夾啊。唔係，應該唔行啊！唉，好撚煩，我屌你乜斷！唔係，你哋捏住佢哋做 Bitcoin 先啦，而家。咩心底褲嗰邊？咪做咯，照做啦，做翻自己嘢。不是啦，我真的很想玩老鷹抓小雞了啦。我知道。我前天去找幾棟玩啊。即刻車柏橋去剪翻個頭先。頭髮挺好看的，不得不說。係咪先？有。即刻幫你夾鳩啊！唔係嗰啲錄唔錄嗰啲冇乜所謂。柒嘅屌，你老味問埋啲問題都冇腦嘅傻。寫埋啲奇怪嘢入。屌你日撚日淨係識問問題，你掌門人嚟我屌你我真係揾日夾鳩佢啦又。唔係啊，佢想揸個主導權啊嘛。俾我夾兩句又嬲，打輸又嬲。你 set 咗上標嘅主導權啦，冇意思啊！佢嗰啲問題。我褲袋1500。佢啲問題柒㗎，乜撚嘢江湖規矩？黐撚線啊！佢諗住掉江湖規矩，跟住我哋知我諗住講咩？我話江湖，我諗住講喂江湖規矩，應該不會再被抓走了吧？他們兩個。
咩？因為佢自己講啊嘛。屌你諗住又佢自己趌佢一講話鑊㗎，但係我諗諗下，唔係有頭先有人 call 單，已經咁撚柒，我再趌佢，我驚佢走。跟住我哋話邊，跟住佢自己喺度話，我喺現場啊，我而家搞啊，我都費撚事拎啲，跟住佢乜都冇講，跟住我話，跟跟住陳志航問佢使唔使大車，分開兩邊啦，講其他。過去就話我哋費事乜撚嘢都開飛仔，乜撚嘢都話江湖規矩，我哋想成件事順住個 flow 行。唔使大車噶啦，我都夠晒。跟住陳志航乜撚嘢夠晒啊？你唔撚等大車嚟到你先夠？跟住喺度屌咯，順晒個 flow。跟住話我俾內部警告你啊！你再佢有啲咁嘅能力咧，佢應該叫佢啲朋友冇撚 call 知咯。跟住又要鳩搞成。係啦。跟住俾我趌兩句，屌你老味！講緊邊個啊？陳女啊？係啊，其實我都唔知佢點噶，都未撚見過佢喺醫院。其實我吓，你知唔知上次佢哋呢度咧，咁佢哋喺度拳打腳踢啦，咁啊叫駐場醫護啦。陳雷嚟咗一個鐘，人嚟你直接跟住佢收撚咗80個咯。交鋒轉頭俾我同樂。係啊，佢係舐撚咗80個啊。唔知佢點。4折啫喎，舐80個，我平時去警署都舐唔撚到80個啦。屌佢老母臭大佢。你話仲需唔需要我啊？仲需唔需要我啊？我去警署摸大髀啊，就嚟叫人。我要包內傷，包內傷，內傷。你包內傷。包內傷。我電話插電啊！你係咪要包內傷？外傷有冇啊？我包緊阿龍哥啊。外傳波包埋。如果你通心行開先啦，食包個包。唔係。你冇內傷喎。哎呀，B 哥。好好啦，嬲啊！嚟繼續講啊，繼續講啊。唔係啊，好就你去警署俾人摸大髀收下錢㗎啦，真係嬲豬啊！唔係啊，佢嗰啲係唔係 B 哥？佢嗰啲係私衰啊，真係要俾錢每個月嗰啲高質稅。你哋一個鐘啫嘛，你哋係咁呃錢俾佢，一個鐘真係4折。咁都唔係咁俾㗎，就算俾貼士都係10萬、20萬咁樣，唔係俾40個俾佢喎，即係你買撚多咗1折，買撚多咗4折喎，買撚1折係15分鐘，15分鐘係10萬，咁一個鐘咪我也知道。這個我不知道。咩啊？跟住佢哋每人都有呃俾佢㗎，個 total 有80萬㗎。我去二分隊玩啊。係㗎，由佢啦。不知道咧，應該有。哦。就是我們。我走喎，仲有咩打嚟啊？你要錢咩？方式不同，就是我。你要錢咩？我要啊！嬲啊！俾曬水冇去啊！喂，係喎，你有冇發到點解 Doctor Mill 咁炒咗我？炒咗邊個啊？因為普通話我們不熟悉嘛，然後我表達的情緒就是有些奇怪。沒事，因為我台灣啊，台灣這裡的也是蠻多有香港人去呗，香港人在玩啊。哦，知道了。其實都沒差的。都沒差嗎？都沒差。如果你要玩，你可以跟我說啊。我哪時候去阿芬就是去那個收車場啊，英式他們的那邊的老大。也是的，都是的。其實我也不太想聽的。就是沒意思，他們說的話就是沒意思。對。我知道啊，我就不太想聽。我一直想跟他們經常的聊，然後他們一直都根本就不聊。不是啦，我跟你講，明天大家好，兩人一車啊。唔想咁樣行。帥哥。邊個咧？二哥。落天。咁啊，你3個得唔得？2個會好啲。2個啊？真係好痛苦啊！帥哥。冇計啦，冇計。係啊，你哋其他嗰啲我都未見過。得。我跟你說，唔係啊，呢個唔係喉嚨痛，呢個係大陸 B 嚟。兩人一車開始。啱啱個大陸 B 受不了了，懂嗎？老鷹抓小雞咯，老鷹抓小雞，明天開始啊！老鷹抓小雞，兩人一車啊，開始抓啊！要去山上開釣啊！明天開始，明天兩人一車。抓着去山上開釣啊！抓落單的，我就是跟你講，抓落單的帶去山上開釣。不是啦，太誇張了啦！
對啦。喂啊，我唔知咩，我唔知咩。唔使啦，屌你老母！太誇張㗎啦！人哋有5分鐘人哋靈不到就來了魂有女朋友噶啦，我唔會，我唔即中意咁係你樣。你要玩埋靈魂嗰只嘅。那明天要開始玩老一裝小雞嗎？你哋可以唔好講咁乜嘢樣講嘢啊？喂，喂，做乜嘢啊？冇事啊，係咪衰咧？係咪衰？錯手啫，錯手啫。二姐，我哋圍住咗啊嘛，我哋我知你衝動。喂，劉月英，劉月英，劉月英，不會不會，不要搞他們了，他們很煩。我心中的那只魔鬼要跑出來了，一隻手已經伸出來。洗個面先，洗個面。誒，阿思橋咧？啊，跑咗去嗰邊啊！你是屋主靈嗎？咩啊？他是屋主靈嗎？瞓咗我咯。唔係啊，佢唔係行過嚟嘅咩？佢係行過嚟噶，佢行過嚟係真係放咗噶。係之後阿妹安全過咗去嗰邊，跟住佢哋先跑過嚟開拖啫嘛。唉，又係我啦，我又打嗰個白毛咯，嗰個白灰毛咯，哇！佢嗰個頭啊老撚到，我驚我跑得到冇氣，跟住追唔到條友嚟打。唔係啊，我條仔教我係早知肌肉鍵 W 同 Shift 同時撳撚住追住佢嚟撳就得噶咯。我知啊，呢個係啊，有啲攰嘅。樂田。最尾個波傾咗15分鐘，仲未打得。好撚眼瞓咯，屌！我由11點幾已經好眼瞓嘅啦。啊！咦，仲會睇到國名嘅？好大喎！大喎！唔係係拗保住你哋啫嘛，教我點樣打 team 啫嘛。唔係我頭先俾甄曉琪一拳飛冚咗。認真㗎？係啊。你望下先。都真係會㗎，有時候咧可能打一拳咧。